喺方人亂鬥入面挑戰唔用無限任務配件啦，同埋大技，就係用普通攻擊喺單人模式裏面用莫提斯成功攞第一，仲要係喺1個鐘頭內。你哋覺得有冇可能完成？匿埋先，佢哋而家依邊開緊火打緊。咁我目前好似可以偷。佢撞過嚟我唔驚，OK。默氣，佢唔知我喺度應該，但佢有8粒。哇！慢慢嚟。出返嚟。呢啲位置真係好尷尬。哇！係都要打我係咪？真係。唉，麻鬼煩。呢個食花生時間，等一陣先。OK。哎呀！奔騰，佢都未碰起嘅。Fuck！打下補槍先啦，好煩呢條。畀我開個武裝頭下呢個冇辦法，我唔想死。周圍都係人嚟。冇呢場我攞第一都唔計啊，因為我開個武裝。不過我照玩下，個飯盒好似入邊。Yo！哇！打唔好嘅，我已經唔理咁多佢。哇呀！3粒 ，easy。走先。啱啱有2粒係補身，1個係我偷人哋嘅能量啫。撞喎！我哋慢慢嚟先。OK，我哋喺下面上去。Yo！OK，我嘅。而家有7粒都有少驚佢嘅，呢個好辛苦，好難打呢個真係。OK，冇俾炸到。OK，打俾係依鋪啦，係依鋪，我睇實依鋪。What the fuck？我的，唔想俾佢打到下全部。哇！佢打緊好似。發生。只要佢消耗多啲佢嘅子彈。靚波！喲！冇武裝，冇大技，通關成功。